好，咁多位同學，歡迎大家咧翻到嚟我哋第22課嘅課題重溫片段啦。咁22課咧，其實係一個比較章節比較長嘅課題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同學咧都要俾心機。咁我哋會將呢一課咧斬成唔同嘅部分咧，等大家可以喺重溫嘅時候咧就唔使咁冗長啦個片段上，係啦。咁我哋第一個部分咧就會係關於財政政策先。首先同大家睇一睇。咁咧財政政策咧，其實係包括咗影響緊嘅係政府支出，亦即係我哋一般所講嘅 G 啦，同埋稅項或者叫 T 嘅，得唔得？即係話逢親政府係喐緊，用政府支出去做啲調整，或者用稅去做啲調整咧，呢個就係叫做財政政策啦。咁我哋就會講多啲關於稅嘅嘢先。首先我哋要知道有4個咧係關於基本嘅徵稅原則啦。咁第一個就係咩咧？公平性咧就係講緊稅款同埋個收應係成正比嘅。OK，正比，咁正比嘅概念其實即係講緊係一個比例稅嚟嘅。OK，咁陣間可能會知多少少，或者同學如果你有聽書，我哋其實教完佢呢一課咧，其實都會講到咩叫係比例稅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陣間會再講啦。然後第二個就係明確啦，就係我要知道徵稅嘅法則啊。係啦，點解我要交呢筆稅啊？會唔會係因為我返咗工有收入要交呢筆稅啊？定係因為可能我買咗部新嘅車，需要交呢個首次登記稅啊？呢啲我哋叫徵稅嘅法則，得唔得？即係你點解要交稅？OK，第三個就要方便。咁呢個我諗顧名思義，其實太淺啦，就係講緊你要好容易就交到稅嘅。OK，係方便到你同埋政府嘅。咁第四個就要經濟啦，意思就係咩咧？我哋個行政成本或者叫運作成本咧，整係降到最低嘅。OK。咁我經常同同學講個例子㗎，就係咧，如果譬如話政府要收你嘅稅，可能個稅咧係100蚊嘅，但係佢請咗一個1000蚊嘅人咧嚟收你稅咧，咁呢件事本身就係一個唔符合經濟行政成本效益嘅事啦，係咪？佢收翻嚟嘅稅仲少過佢要俾嗰個請嗰個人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呢個就唔經濟啦，我哋成日就話呢件事，OK，違反咗呢個經濟嘅賦稅原則啦。咁另外再提一提大家啦，有一個咧，我哋會叫做嘅係香港咧，其實係一個叫來源原則㗎，即係話咧，其實你喺本地嘅收入咧先會徵稅嘅啫。OK，譬如話你係喺香港一個物業先會交物業稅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棟樓可能喺深圳、喺澳洲嘅，其實呢啲就唔會係交香港嘅稅咯。OK，咁啊簡單嘅理解到啦。咁咧好快同大家試下做啲 MC 啦。咁啊第一題咧就話啦，納稅人咧可以通過繳費靈嘅服務咧，將錢咧就由自己戶口變成去到政府戶口啦，即係直接嚟交稅啦，可以交薪俸稅啊、利得稅啊。咁呢個係做符合到咩原則咧？咁啊而家就好方便啦，係咪啊？用嗰個繳費靈，即係手機 app 嗰度可能都可以交到錢嘅話，咁呢個係符合咗方便嘅原則嘅。OK 係啦，好你可以好隨時隨地就交到錢啦。咁啊呢個好易理解嘅啫。第二個啦就係咩咧？第二題啦，政府咧就有個使命嘅撮要咧喺稅務局嗰度寫咗嘅，咁啊佢就話啦，致力咧係以有效咯同埋有成本效益嘅方法咧收取呢個稅款。咁你見到有成本效益咧，其實呢個咪即係我哋啱啱所講嘅，我收100蚊嘅稅，但係我唔好俾超過100蚊嘅成本去收我呢個稅啊嘛。咁呢個其實就係講緊經濟嘅，OK，係啦，經濟嘅。咁呢個係我哋筆記嘅兩個題目咯。咁可以再同大家試一試嘅，其實 OK。咁啊，下邊有兩題，佢就話第三題咧就除咗明確同埋方便之外，簡釋亞當史密夫即係經濟之父啦，所提出嘅兩個賦稅原則。咁另外兩個咧就係公平啦，同埋所謂嘅經濟嘅。咁啊，其實個解釋咧，同學你只要抄翻上面筆記都得㗎啦。咁我呢度我唔同大家慢慢寫啦，好嘛？我就咁寫咗俾兩個先係啦。通常而家可能好少咁問㗎啦，而家可能通常係問俾啲資料你，問你係違反咗邊個原則啊，會比較多嘅係咪？咁啊冇問題就嚟到下邊㗎啦。就好似呢一個題目啦，咁咧呢個係180嘅題目，佢就話啦，政府咧就建議利得稅嘅制度有以下嘅改變咯，係啦，咁原本咧就係無論你係頭200蚊或者你賺幾多錢都好啦，其實你原本咧你係交緊16.5% 嘅，OK，無論你係賺幾多都好，然後啦新嘅兩階制度就喺呢右手邊啦，就係咩咧？如果你係個利潤嘅頭200萬咧，你只係需要交8.25% 嘅啫。OK，如果你賺得再多啲嘅話，即係譬如話你有200萬01蚊，咁你個餘額嗰1蚊咧，你就要交16.5% 嘅，得唔得？OK，呢個我哋叫兩階稅制啦，利得稅嘅兩階稅制啦，好冇？OK，咁冇問題噶咯喎，冇問題嘅話，我哋就逐個去睇下啦。咁喺唔同嘅賦稅原則嘅角度嚟講，有啲咩改變咧？即係嗱，你可以話佢符合咗呢個原則，或者唔符合呢個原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從公平嘅角度睇咧，佢而家咧係呢個角度咧。以前咧就係公平嘅，因為佢係同一個比例嚟嘅啫，係咪？就係收入同呢個稅款成正比，就係16.5% 啦。反而而家咧，你見到當你嘅收入越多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嘅稅率就會上升翻嘅。咁而家呢個咪唔符合我哋嘅公平嘅稅制咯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我哋就會話啦，我哋嘅稅款
就同呢個收入咧係不成正比嘅，所以咧就違反咗呢個公平原則啦。OK，咁呢個第一個啦，第二個啦係咪明確㗎？都幾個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，我如果嚟緊我要交賺多啲錢，我要交多啲稅，即係話佢個稅制係好公開透明嘅。OK，咁你就話啦，就係無論係新或者舊嘅稅制咧，都清晰到同公眾公佈嘅。向呢個公眾公佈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冇影響到，係啦，冇影響到呢個明確嘅原則啦。OK，好啦，咁交稅嗰個制度方唔方便咧？其實佢徵稅嘅方法冇變過嘅，即係你本身可能你喺繳費亭嗰度去交稅，你喺網上可以交稅，其實你而家都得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個徵稅方法其實不變嘅，咁即係話又係啦，冇影響到嗰個方便嘅嗰個原則啦。咁就沒有影響咯。呢個方便嘅原則啦。最後一個啦，經唔經濟咧？好啦，咁經唔經濟咧？我哋就牽涉到嗰個行政成本或者運作成本啦。咁你睇下啦，本身咧就係、無論係邊賺幾多錢都好，佢淨係收16.5%，相對嚟講係直接啲嘅，係咪？而家你嘅兩級稅制咧，我係咪應該將所有呢啲利得稅嘅東主，即係賺錢嘅東主，分成兩批人，一批咧就係、你賺得少過200萬嘅，一批咧就可能你賺多過200萬嘅，然後再每一批去同佢單獨地去計翻佢各自嘅稅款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過程中咧係複雜咗嘅，因為佢要去牽涉到個分流啦，係咪？同埋去慢慢去計翻每個人即係唔同東主嘅稅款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相對以前咧，其實係複雜咗，或者係叫做麻煩咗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新嘅稅制咧，可能係牽涉一個高啲嘅行政成本啦。新嘅稅制咧，就係涉及一個較高嘅行政成本。OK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唔符合呢個經濟原則嘅。就係咁啦，OK，咁呢個就係呢個題目裏邊我哋4個所謂嘅賦稅原則，咁你都同我一一擊破咗噶啦，OK。好啦，咁呢條咧，第5條咧，其實嚟到最尾條咧，都係同大家提一提嘅啫，就係話啦，一個日本嘅電子廠喺香港生產同埋銷售佢嘅產品啦，咁啊，所以要同香港咧交利得稅嘅，OK，咁呢個係咩原則啊？點解要佢同香港交利得稅啊？就因為佢喺香港賺取呢個收入嘛，咁所以其實佢係屬於個內原則，我哋頭先講過一次嘅，OK，A 呢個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題目已經我哋其實已經講完啦。呢個賦稅原則你見到好簡單，4個嘅啫。咁通常考試嘅時候咧，可能都要譬如話 MC 啊，可能係頭先我哋判斷咗，佢係講緊係屬於邊一個賦稅原則啦，或者可能係文字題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問你點解違反咗呢啲原則嘅，或者邊啲原則係會達到即係 keep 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同學咧都要知翻佢個定義啦，同埋要寫到出嚟咯。OK，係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